一開始我哋就講啦，大家都未去過地府，大家都未曾經過死，生就會有啦。嗰啲黑社會就問啊：你死過未啊？咁其實真係，如果我哋有時間嚟到去咀嚼學習我哋中華嘅文化呢，其實大家都死過。死呢個字係好多意義嘅，唔單單係生命嘅結束佢要死，一種叫做絕望，一種叫做失敗。死呢個字係一個雙語詞，咁所以唔係單一方向。但係而家我哋講，正所謂我哋嘅生命觀，呢個死嘅呢，就係冇咗活力，完結咗我哋嘅生命，去到另外一個世界嘅死。我哋相信喺宇宙之間，人呢係會有生命，但係生命會結束嘅。咁上幾個月有出電影叫做《破地獄》，亦都係近呢幾廿年來少有嘅。佢係喺個劇情裏邊啊，而電影嘅主人翁佢嘅職業就係一個係念經嘅，特別係喺人死咗之後同人超度嘅職業。啱啱佢演嘅角色就係咁樣吓。成個電影佢唔係講緊我哋嘅信仰裏邊嘅內涵，係講緊一個表面嘅一種儀式，就提及到佢自己喺傳承裏邊一啲叫做係叫做守規戒律啊，咁啊點樣傳男不傳女，係咪？咁係講緊一啲咁嘅嘢。咁如果單係電影裏邊，佢係好表面啊，講緊我哋喺信仰裏邊一啲基礎，唔足以全部反映我哋嘅信仰裏邊嘅教化。咁所以我哋今次雖然嘅講座係叫做破地獄，咁我哋係講緊我哋玄門科範宗教裏邊好正確咁去睇我哋嘅生死觀啊，咁係講緊呢樣嘢。喺呢個科就係經本裏邊嘅儀式科儀啊，喺人死咗之後為呢個亡靈啊，點樣係喺地府裏邊嚟到同佢做一個儀式，從而呢，呢個靈啊係得到佢嘅超升。咁我哋喺科範裏邊呢，就係有個名稱叫做破地獄。其實最大最終整個內容呢，就係將呢個亡靈呢，從地府裏邊引領佢再重返陽間，一個法場，做乜嘢呢？4個字就係重點啦。聽法聞經，教化、勸化、感應佢，知道乜嘢叫做善惡，乜嘢叫做錯過，乜嘢叫做好，乜嘢叫做唔好。
上到嚟一個道場，等佢去聽經，從而使到佢醒覺，醒覺之餘去懺悔。嗱，呢個就係我哋傳統宗教嘅慈悲，俾機會佢嘅知錯而醒悟，俾機會佢，唔係判死晒罪。佢因為係醒覺，佢憑咩醒覺呢？經文裏邊好多教化，舉好多例子，用當時嘅社會嘅級，正所謂三教九流組織嘅社會裏邊，面對一啲嘢，係話俾你聽，乜嘢係綱常，乜嘢係百德，等佢醒覺到自己應該係點嘅錯，係要去改，從而喺個道場裏邊聽法聞經之後落翻去地府。係呢個科儀之後即刻超升喎？唔係啊，唔係噶，係俾佢有個機會去聽道理，而反思，仲要落翻去地府受翻佢嘅刑罰嘅喎。因為你做錯咗嘢，你生前你係要付出嘅喎，付出咗之後俾個機會你去超升喎。呢個就係我哋嘅信仰最大嘅教化，你要負責任嘅。你曾經做過咩事，你要死後都要負翻咩責任。但係大道嘅慈悲，俾個機會你去反省之後，俾個空間你嚟到去悔改，從時俾你重新做人，唔好重蹈覆轍。所以經文裏邊有9誡，西方有10誡，我哋少一誡，信我哋唔使信咁多誡。有9誡3歸依，我哋個信仰就係咁樣。你要注重乜嘢叫做道德、忠孝廉潔義，你要知道乜嘢係互助，乜嘢係互愛，乜嘢係叫做民族大義，從而有機會做人嗰陣時，你要去按呢啲綱常嚟到去生活。破地獄係一個疑犯，祖師嘅慈悲。呢個神咧叫做太乙救苦天尊，專係將嗰啲亡靈嚟到去超升，利用大道嘅慈悲、祖師嘅法力、演化嘅道士、意識象形嚟到去落到地府，喺10殿裏邊嘅9幽嚟到將呢個亡靈，因為佢要負責被懲，佢做過乜嘢，佢要償翻呢個責啊嘛。於是乎佢做咗好多錯事噶，唔輕易有一個完人噶。我自問我就好多錯過噶啦。你唔得謙卑已經係一個錯，唔好話去偷呃拐騙。於是乎你喺不同嘅地府裏邊償還緊你生前嘅錯過。所以你睇下閻王隔籬有個判官揸住本簿，嗰個叫黑簿，會記低一種記事簿，呢個人生前做過乜嘢，又有一本清冊，又記低你生前做過咩好事啊。
呢個係好事。有本黑簿，呢個係壞事。所以天網恢恢，你做過乜嘢？喺我哋嘅信仰，喺我哋嘅民族裏邊，我哋係會有天命記住，就係咁樣，走唔甩嘅。因為咁樣嘅記住，呢啲咁樣嘅方法，幾千年來用到今時今日21世紀都用緊噶。差人咪有本簿，有本記事簿，係咪？而家到我哋揸住個蘋果啊，都有叫做碌呢度噶嘛，係咪？你咪集低噶嘛？呢一個原理咪幾千年來帶到落嚟呢度啊！如果喺企業裏邊叫檔案啊，係一個如果你嘅型大嘅企業喺行政裏邊做得好咧，你嘅行政檔案呢個系統啊，一定要做得好好嘅，甚至乎要將電腦化變做數碼化，一撳個掣，幾十年前一件事都可以走出嚟嘅，就係咁樣。咁所以帶翻嚟我哋嘅信仰裏邊，喺經典裏邊，正如電影裏講咧，呢個法師用佢嘅法門啊，一路走去第一地獄、第二地獄。我哋如果喺科本咧，與地府啊分開咧，10個，東南西北，東南西南，西北東北吓，上同埋下，咁就整個咧地府咧都喺晒裏邊啦。咁法師就逐個地府嚟到揾佢啦，啊，或者喺呢度佢係懲罰緊，喺嗰度懲罰緊，咁啊帶到佢上嚟陽間嗰個經堂啊，俾個位佢坐喺度聽經啊，聽下點樣係可以自己反思下自己生前係點樣。咁呢個過程，呢個過程就有個科範，就叫做破地獄。但係呢個獨立嘅科，呢度有本咁嘅經。其實喺我哋原來嘅經文，最重要係呢本祭奠嘅幽科。其實祭奠幽科裏邊已經有6頁紙啊，係講破地獄噶啦，不過冇咁細明嘅啫。係高公法師啊，喺個單台嘅經裏邊咧，係講係到地獄呢一度咧，係講緊喺10方裏邊咧點去教化呢個亡靈。咁但係咧，久而久之，咁就會走出嚟，哇！就咁一本經裏邊一部分嘅包容，裏邊可以再做細啲嘅，所以又有本獨立咧。係專科，係喺將個亡靈係點樣嚟到去喺地府裏邊引領佢出嚟。咁亦都久而久之咧，喺民風習俗裏邊咧就係話，當一個人死於非命，唔係自然安樂嘅或者係得個惡疾而死、意外而死。咁如果我哋後人同佢超度咧，你更加咧就係要獨立，要做一本破地獄。嗱，呢個係喺習俗裏邊係咁去講啊。如果喺正統嘅科範裏邊，未必需要一定係要咁樣嘅。最終就係一個超度嘅科裏邊，亦都可以咁包容晒佢嘅。我打開嚟俾大家睇睇，中間嗰度呢本幽科有講，有10房地獄，有東方，有南方。東方裏邊嘅玉寶皇上天將係咩啊？風雷地獄係咪？到南方萬福天莊裏邊嘅火危地獄西方金剛地獄，如此裏邊一樣走到去10個啦。東南方、西南方、
西北方、上方、下方係咪？啊，最嬲尾下方係咩嘅？乜嘢咧？無間地獄啊！大家睇電影啊，阿劉德華嗰出唔知咩無間道啊，係咪？啊，咁啊用呢啲都走咗出嚟啊！咁我哋原本嘅科範咧，專係為呢一科裏邊，亦都有佢嘅特別嘅一本經啊！咁裏邊係講乜嘢咧？經話嗰個內容就更加細化咗啦，詳細堆啊！原本破地獄，你睇下佢裏邊涉及嘅時候咧，東南西北、東北、東南西北上下啊！咁跟住咧，再講咧大法師就會九幽十方，大家睇到啦嚇，啱唔啱啊？跟住吩咐十殿，係咪？咪就係更加係將佢細明咗，細明到咧，法師咧仲要咧揸住個琳琅，如果全真嘅就揸住個琳琅像，啊正一嘅就揸住佢嘅寶劍，啊咁咧就係嚟到去大家逐個啦，啊去到東門風雷地獄，啊玉寶皇上風雷地獄啊，跟住就係去到南門啊火翳地獄，係咪？咪即係每一個地獄一段經文，每個地獄經文，咁其實就係咁樣啊。咁所以如果喺大家接觸睇得到喺我哋道教嘅經科同埋儀式講道亡嘅儀式裏邊，咁真係有一本專科嘅破地獄，亦都有時唔需要用到嘅，喺超度裏邊其實都包容咗嘅。咁我同大家介紹下就係咁樣。咁裏邊嘅內容咧係一樣嘅，但係個儀式就不一樣啦。喺呢本經裏邊咧，個大法師咧，高公法師咧，坐喺佢嘅經台裏邊誦讀佢嘅經文。喺每一段裏邊咧，各有佢坐喺度一種咧嘅做手符咒心法。咁喺另外一本咧，就直情係另外一個演繹嚇。咁直情咧係有個琳琅像，逐個去瓦片去破嘅。咁係點樣咧？我啲同事就好有心啊，咁啊拍咗一段嘢俾大家睇。咁呢段咧就同許冠文喺電影嘅不同。許冠文嗰個咧，佢係正一嘅，正所謂龍虎派嘅。咁我哋呢一段咧就係我哋全真派嘅，不一樣嘅。播出嚟俾大家睇下。用劍啊！我哋如果全真咧，就用個琳琅。等等下，嗱，大家睇到呢個咧，我都正話啦，唔通我哋真係落到去地府咩？係咪啊？如果係咁樣啊，邊度有人做經師啊？係咪？係一種異形喺我哋傳承裏邊，異形個地府嘅存在。咁但係亦都係用一種形啊嘛，講明係一個係意，一個係形。所以喺形態裏邊咧，我哋咧就係揾個沙為一個圈，裏邊再分開10個部分嚟到將佢界別係東南西北、東南西南、西南西北上下咁樣。而法師咧喺呢個咁樣嘅擺設裏邊，意識到去落到去十王嘅地獄咁解，呢個係異形。而每一個階段呢，都按呢個科範，有啲經文，有啲咒語，道教嘅符同埋咒明有暗嘅喎，有啲咒係要讀出嚟嘅，有啲係心咒嘅，咁就係大致係咁。咁我哋播一播俾大家睇睇吓。舉支琳琅俾大家睇下，上面咧係有符令嘅，會響嘅啊。咁咧，如果喺我哋嘅科範咧，
我哋係由東方開始嘅，咁但係點樣逐個去破呢？由於時間嘅關係，我哋就選擇2、3個地獄破俾大家睇。咁亦都因為如果企喺東方，而家主科高公法師企個位就係東方嘅地獄啦。咁但係如果佢要做呢，大家睇唔到啊，所以我哋就係選擇南方嘅，咁大家容易睇到，鏡頭呢亦都唔會阻到嘅。咁請高公去咗南方嘅先。唔係你企喺東方咧，陣間行過南方企定，因為由東至南，由南至西，西至北，喺經文裏邊咧，每一個方到每一個門咧，都會係有經嚟到唱嘅，嚟去顯示佢由邊度去邊度嘅。咁我哋為咗大家容易睇咧，我哋就唔喺東門嗰度做啦，我哋喺南門嗰度，即是南方嘅地獄嗰度做，咁以方便大家睇。南方咧就元真萬福，即係第二咧就係呢個第二殿嘅楚江王嗰度啦。咁嗱，而家請經師係按我哋嘅經典嘅科範，由東行去南嘅先啦，大家請個鏡頭走翻去我呢度。正話其實大家聽唔到佢唱乜嘢㗎，淨係聽得到佢元真萬福尊啊咁樣啊嘛。其實佢哋唱緊經文裏邊所一路行就一路唱嘅，就係呢段咁嘅經啊咁就唔係無端端噏一啲嘢。一切都係按經本嚟到去唱出嚟，咁但係我哋就走翻出去嗰度啦咁去到每一個其實由東至南、南至西、西至北，跟住就係東南、東北。咁其實每一個門咧所唱嘅過程咧都係一樣，破嘅地獄佢哋嘅符同埋咒咧都係一樣嘅。咁去到而家大家睇到個獄門，主科就企喺個南嗰方面，就係風雷地獄。咁大家睇到個瓦片，鏡頭睇到個瓦片就係代表一個地獄㗎啦。咁喺我哋全真嘅科範咧，我哋用咁樣嚟到顯示一個地獄。個瓦片上邊有一個地獄符喺度嘅，先係去到嗰度。我哋先至要啟稟然後話俾呢一個地獄嘅天尊知，而家我哋嚟到呢度啦，我哋要請將個亡靈咧係帶出嚟咁樣。所謂破嘅意思咧，就係大家一定要掌握呢個文字，有2個意思。剛才我有介紹。地獄係點樣冷冰冰、黑沉沉，陽光係到唔到嘅，所以呢一個亡靈咧喺咁嘅環境裏邊咧，佢係受到饑同埋寒嚟到去折磨緊佢嘅。正因為係咁，我哋要將黑掹掹嘅黑沉沉嘅地獄，將陽光帶入去，甚至乎陽光帶唔到咧，我哋點燈，將燈光透入去，使到佢由黑變光，陽光帶入去，使到由冷變做有溫暖。嗱，呢個就係宗教裏邊嘅教化同埋信念。
使到佢有希望有生機，所以係破除黑暗咁解，係破除黑暗咁解。無論喺電影裏邊，南無武師將把劍嚟到嚟敲擊個地碎片，或者而家我哋法師用個臨王杖打爛個瓦片，意識就係進入去個地獄門，打開個門，但個破咧就係帶與希望，而點着個燈或者開咗個地獄門之後，陽光透入去，使到由冷變暖，由黑變到光，意義俾個生機，俾個希望佢。嗱，個文字嘅詮釋就係咁樣啦。咁啊喺我哋呢度係點樣咧？先係燒咗個符先，每一個地獄都有不同嘅符喺度嘅。啊，大家睇下，而家就燒咗個符先。正所謂化。而家係南方就化咗呢個符先啦，啊！咁化完符咧，因為地方係比較呢度闊敞闊，咁所以當時咧就係好多人啊，好似大家咁坐，咁我哋喺度仲有個平台，咁啊將嗰個十王嘅地獄咧。就用個圈擺咗喺度，咁其實佢哋喺度睇呢，就睇到㗎。咁但係法師如果個背脊背住佢哋呢，要做嘅動作啊，啲人咪睇到個背脊，睇唔到佢嘅動作咯。咁所以先至話喺叫佢唔好正面個背住佢，唔喺東方開始，由南方開始，喺側根開始，咪大家可以睇到佢咯。咁但係仍然拍呢度呢，大家都睇唔到，咁我可以呢，利用而家咁嘅環境呢，將正話嗰啲再介紹一下。大家睇到正話開始法師一路圍住個圈啊，其實佢會行3次嘅，意義住呢，就係喺陽間。通過好多嘅地方，一層一層，嗰3個圈嘅意思就係唔係代表行咗好多地方，先至去到第一層嘅地獄，東方地獄嗰個叫做東門嘅地就係獄風雷地獄，第一係啦，風雷地獄咁。係東方嘅天尊風雷地獄，佢一路行呢，正話聽到經師念緊經噶嘛，係咪？用經文嘅帶領去到嗰度，所以大家聽啊，如報皇上莊呢度影一影出嚟啊，係經師一路行揸住本經啊，念緊個經文嚟嘅，走翻得啦。如報皇上莊重句，即係念2次啦。風雷地獄拔箭亡靈，安布納蘇達達大羅耶，莫布斯救苦將術放靈阿寶救苦天啊藏。咁啊，經師一路行一路念，就係念緊個經文嘅。奇怪文字經文嘅記載，由東方去到南方，由風雷地獄。去到火翳地獄，又去到西方嘅金剛，嗰段經文一路個過程唱呢都係一樣，裏邊亦都會涉及到，其實我到而家都唔知點解噶，咩安鋪立做搭太耐嘢，好慚愧，我識得唱念，咁裏邊呢啲係咪梵文呢？咁樣咁我相信係啊咁係一種咒語嘅明咒嚟嘅，係一種明咒，咁或者係通過呢啲咁樣嚟到可以入到去地府咁樣啦，係咪？咁去到每一度咧，
就係正話大家聽到啦，先係明白到地府係點樣咧。經文去講咧就係冷冰冰，因為陽光啊到唔到嘅，一個陰一個陽啊嘛。咁地府就係喺陰裏邊嘅，陽光永隔，永遠個永隔開個隔，所以陽光係到唔到。因為冇咗陽光，自然就係黑沉沉啦。經文係咁樣寫嘅，於是乎冇陽光就凍啦嘛，咪冷冰冰咯。仲有喺不同嘅地府裏邊有不同嘅刑罰形象，刑係刑具個刑喎，咁你話個環境係幾咁恐怖呢？甚至乎喺因果報應裏邊，你犯咗咩嘢罪孽，就有咩嘢刑具啊嚟到懲罰你。古時啦就講緊係勾你脷根啊，搵刀嚟斬你啊。更甚咧就係飢寒咧就真係交迫嘅。冇陽光啊凍啦，又點會飢咧？佢有個刑罰咧就係你食唔到嘢嘅，食唔到。咁啊，最容易喺民間裏邊傳得最繪形繪聲咧，就係佛教啦，即係話目連救母啊，係咪？明番揸住嘢食到口邊都唔可以嘅。咁其實喺我哋自己本身個信仰都係有啲咁，你食唔到嘢，即係一個咁你唔願意，亦都係好辛苦停留嘅地方。於是乎大道嘅慈悲會將陽朝陽之氣，生命嘅希望陽光，甚至乎點燈嗱。道教嘅科範呢，燈啊係充滿生機嘅，有熱嘅，代表陽氣嘅，所以祈福你又會點燈。將地獄由黑冰冰冷冰冰，通過道嘅慈悲，俾你一個法門，打開個地獄，使到陽光透入去，由暗變做光，由凍變做暖，咁樣嚟製造一個環境。咁我哋俾個統稱叫做破地獄，就係咁解。咁於是乎，咁法師去到嗰度，喺科範裏邊有個儀式嘅。咁喺我哋傳真咧，就會揸住一個琳琅像，就正話喺圖片大家睇到個法師揸住有支棍咁啊，上面有啲法力咧，就呢個就呢支咁嘅嘢啦。嚟拎嚟啦，大家原諒我，因為隻腳就唔係幾方便，都好重啊。如果係今日嘅金幾多錢兩啊？哇！呢個圖如果係金啊，真係發達啦！呢個叫做琳琅像，上面有法器，咁咧用呢個像，好啦。咁個地獄咧喺我哋呢度咧就用啲瓦片，下邊有兩個瓦片豎起佢。呢一個啦，大家個瓦片係點樣咧？我哋中國人嘅建築物個瓦背飄簷都係用呢啲瓦片，一個搭一個，一個搭一個，有啲瓦筒係咪？咁嗰啲嚟到去，咁我哋用啲瓦筒豎起佢，就晾住一個瓦片，咁就意識咧呢度係一個地府啦，就咁解嘅。咁實質係咪咁樣咧？我只能夠話你聽，喺我學習裏邊嘅經科我哋師傅一路帶落嚟喺廣東，我哋就係咁樣啦咁邊個設計師將佢設計成咁樣咧？咁我答唔到你咁就係用咁嘅意識。咁去到嗰度啦，即係代表個法師喺經文裏邊嚟到呢一個東方地獄啦。咁要破地獄，亦都喺意識形態裏邊
意識形態裏邊，我哋就將佢擺平咗咯，咁啊容易一撲就撲去啦。如果你仲係樹高嘅，可能等唔清，咁啊哇大吉利是不破來破去都破唔到啊，亦都危險啊！你一彈開啲嘢係咪啊？咁所以我哋係有個地獄符，法師去到呢度要燒個符，念個咒，然後就將個瓦片呢放平去，以方便用個琳琅杖喺意識裏邊撞落去，將個瓦片整個意欲咧就係進入咗呢個地呢一門嘅地獄咁解嘅，就係咁樣。咁變咗，譬如龍虎派正一嘅，佢就唔係咁樣啦。佢揸住佢嘅法器，一把劍，用武打，用佢嘅羽步啊嚟到跳嘅，咁跳到嗰度咁仍然係搭落個地，就意識咧就係一門一門。咁個形態不一樣，演嘅方法亦都不一樣，但係信仰裏邊係一樣。大家要明白呢個道理先得啊！咁都唔使動一塊嚟聽下都唔使啦嚇，因為我哋唔係學呢個技術，我哋今日嘅講座咧係將個信仰裏邊嗰個教化同埋個意識話俾大家聽，就係咁樣啦嚇。唔好整爛佢，翻住佢有得用啦。你知唔知節儉係道教嘅美德嚟噶？係嘛？所以我哋八德裏邊就譬如我哋堂上供奉嘅女祖師九美啊，慈儉讓係我哋嘅美德吓。咁我哋大家明白個意思。咁我哋因為咧喺我哋嘅科範，我哋真係平時咧係有接一啲超度功德嘅，亦都以為我哋嘅信徒啊喺信仰裏邊嘅要求，一種咧心同埋靈裏邊有一種教化，使到佢哋有一個咁樣喺宗教裏邊嘅依歸，咁就係咁樣吓。咁啊唔容易買嘅，呢啲瓦片真係唔容易買嘅吓。咁我哋話翻轉頭，咁於是乎法師由東門一路去到嬲尾嘅無間地獄，咁我哋擺設咧就擺咗一個龍牌喺度，裏邊有嗰個亡者嘅姓名啊咁樣。咁咧法師就揾個琳琅杖咧去到嗰度咧，就將佢挑起嗰個龍牌，意味着咧就喺地府就大出咗落去啦。咁然後咧就佢嘅後人就係將個牌就擺喺嗰個靈堂裏邊，有個位俾佢坐喺度。咁然後就開我哋個經，呢個幽科嘅經念俾佢聽，等佢得到教化。咁整個科範嘅重點就係講呢樣，希望個亡靈嚟到法場，通過超幽嘅經文，使到佢有機會聽法聞經，從而認識生前嘅作業，唔好再做啦。你應該係要點樣，佢得到呢一個指引，睇下佢嘅悟覺有幾多啦。於是乎就翻去地府接受佢嘅懲罰，或者接受佢嘅獎賞。咁然後再經過六道嘅輪迴，睇佢嘅功過啦。整個過程就係咁樣，慈悲嘅教化會喺佢輪迴，喺個超度經最嬲尾有9戒，話俾你聽，你再做入去陽世，你要識得咩叫做忠，咩叫做孝，你要唔好犯乜嘢錯事，最後三歸依，歸於道，歸於經，歸於師，呢個係信仰嚟嘅。咁憑住咁樣就睇佢嘅結果啦。可能你罪孽深重，一次嘅輪迴懲罰你去咗餓鬼道，於是乎接受咗呢啲咁樣嘅懲罰，再翻去再審
再配好啦，你再去輪迴啦，你償還咗你嘅罪惡，咁咪去翻人道咯。啊，你罪孽太過深啦，第二次輪迴你可能去咗畜生道都未定喎，然後再教化，再輪迴。嗱，呢個就係帶出我哋嘅信仰裏邊一種警惕，係因同埋果。生前你做過啲乜嘢係因，死後落到地府呢個係果。亦都因為咁喺我哋女祖師嘅教法裏邊就講出整個大道，人係要有承負，承係承擔，你曾經係咩因，你要承擔翻呢個責任，就係咁樣承負啊。咁呢個呢，就喺道家嘅教法裏邊叫做承負嘅責任嘅信仰。咁因為係咁樣嘅信仰，咁樣嘅儀式，就帶出我哋今日喺短短2個鐘頭裏邊一啲最基本啊嘅教理教義。咁呢個就係都係我哋道教裏邊呢一種呢賴以教化人啊，要識得分辨是非，識得承負我哋嘅因果，呢個係最重要啦。咁破地獄只不過係科範裏邊其中一個環節。再花少少時間，我話我最尾最欣賞嗰個電影裏邊黃子華講，破地獄其實一個人喺社會裏邊喺生時都好多個地獄嚟到乜嘢？呢個意義着呢，其實呢，人喺生命裏邊活在世上裏邊，面對種種嘅事件，喺你處世裏邊面對好多好多唔同嘅事情，喺你待人裏邊面對人與人之間嘅是與非，名與利，你係點樣嚟到把持喺教義裏邊俾你嘅教化？唔因利而忘義，唔因利而忘本，唔因人與人之間因為要明疆利鎖而互不相讓，要使到自己認識事物而互相包容，用虛懷若心智嚟到去貫徹我哋道德嘅教化、黃老嘅學說。我哋信我哋嘅文化，天地之間嘅宇宙，所以我哋要明白道法自然，喺呢度裏邊求我哋健康嘅生命，求我哋人與人之間嘅互相共存，事與事之間嘅共鳴啊！因為琴瑟就要和諧，你要共鳴呢，先至可以互相有呼應。咁喺個生活裏邊，你面對咁多樣嘢，其實每一樣嘢都好困難嘅。黃子華講，我哋在世都要每一樣面對好多地獄，換而言之係面對好多咁樣唔容易解決嘅事情，但係總有方法解決，我哋要面對佢。其實我會認為佢句說話係講緊呢樣嘢，所以係不謀，而對於我哋嘅教化係互相切合，就係咁樣嘅。曾經我哋有本先真，我唔記得佢係咩名，其中嘅《道人經》裏邊有一句說話，呢個破地獄者先係要破自己，真係有對咁嘅經文㗎。咁啊唔係我發現嘅，舊年2024年馬來西亞檳城隔籬嗰個叫做北海，檳城啊大家都知道啦，過咗條橋嗰個地區叫做北海，東南西北個北，大海個海。
海洋個海。其中一個好著名、歷史好長，佢哋嘅信仰係九王嘅信仰嘅斗姆公。舊年係幾多月啊？10月係啦，24年嘅10月做咗個羅天大醮，我同佢做醮儀嘅總顧問。喺醮儀裏邊，佢請咗好多專家學者同埋高工嚟到去做咗一本叫做《羅天大醮》裏邊嘅特刊，係用文獻式嘅形式去寫嘅。其中香港有一位學者，中文大學嘅，就係去到俾咗一篇文章，喺佢文章裏邊，佢有一段記載，就係嗰本乜乜乜乜經，其中有一頁有一句經句就講度亡嘅法師首先要度咗自己。我反正抄翻出嚟，我話俾華育廣場知係邊本經，你哋大家可以去睇，有段咁嘅說話喺度嘅。咁呢句說話咧，我就再帶翻出嚟，我哋學經嘅人修己然後度人，就係咁解啦。永遠都係我哋嘅真理嚟嘅，修己然後度人。呢個係上年嘅教化，咁啊，希望我哋今日唔會浪費大家嘅時間，好嘛？咁我同大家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如何長路已老老行，只不小心一共惊醒，只无离心，后未歇气，一整觉醒，只一段心，一种真心，只偏叹息。如何是修？欲善其身，先知其行。对人与夫人，皆是一般修。